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最宅居。我係阿德，我係 Hebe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一啲經歷啊？有時有朋友講一啲好尖銳嘅說話，令到你好唔開心，你只係可以笑一笑。有陣時朋友需要你幫手，但係確實你自己係非常忙，你都強顏歡笑咁去答應咗呢？如果你都係一個性格內向嘅人，平時喺社交中會忍氣吞聲，咁今日呢條影片可能會幫到你。呢條片唔係教你點樣去變得強勢，呢條片就係教你喺你唔改變你嘅溫柔呢個本質，而可以自己企出嚟，變得有主見。咁喺講點樣可以溫柔地企硬之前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。呢個故事嘅主人翁叫小美，佢係一個人哋眼中有溫柔啦、好脾氣嘅好人嘅形象。佢有少少內向嘅，通常呢喺社交中佢都係唔太表達自己嘅情緒啦。就算有朋友講咗啲令到佢唔舒服、唔開心嘅說話呢，佢都係忍咗落去嘅。呢個同佢由細到大嘅教育係有關係嘅。佢嘅爸爸媽媽成日都教佢要有禮貌啦。如果亂發脾氣或者同人起衝突嘅話，就係冇禮貌嘅表現，就會唔俾人中意。而屋企人呢，成日都同佢講，喺職場中、喺社會中要忍氣吞聲，唔可以對抗權威，甚至喺屋企佢嘅爸爸亦都係權威嘅存在，係不容質疑嘅。有一次喺工作當中，小美因為同事嘅過失，所以被上司責罰，同埋上司都要求小美重新去做過佢嘅工作，而呢個上司亦都冇責罰過小美嘅同事。小美內心非常委屈，感受到不公平。喺呢個時間，小美選擇接受上司嘅懲罰，而冇去出聲反駁。但係小美返到屋企之後，佢唔舒服咗好耐。當晚佢甚至因為個心裏邊淤塞嘅能量屈住，而令到佢成晚都瞓唔着覺。佢不斷問自己，點解俾人蝦嗰個成日都係我？喺呢一刻，小美發現咗一個自己人生嘅自動模式。喺呢個模式入邊呢，就係成日同自己講，唔好計較咁多，唔好同人哋嘈，唔好講咁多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喺呢個模式底下，佢就唔會同上司 say no。當小美睇到佢自己潛意識裏邊呢個模式之後，佢第一次好似手揸住一把寶劍一樣充滿力量。呢把寶劍唔係要去傷害邊個，而係用嚟斬斷潛意識控制自己嘅嗰個枷鎖，嗰個不敢表達嘅自己。呢一刻佢開始意識到，唔係佢唔識講，唔係佢唔敢講，係佢說服自己唔好講。呢度係一個轉折點，當你睇到潛意識控制你嘅模式嘅時候，你就有選擇佢嘅自由。內向並唔係一個錯誤。而家我想分享3個方法去俾大家知道，原來你可以保持自己嘅內向，亦都可以喺同時溫柔地保護自己。第一個方法，誠實的面對自己嘅情緒。有好多人問我哋應該點樣去改變我哋成日忍讓嘅習慣？就喺改變之前嘅第一步，係要承認你有情緒，哪怕只係喺心裏邊默默同自己講一句，呢一句說話令到我好唔舒服。當你正面呢一個情緒，呢一個唔舒服，你嘅專注力就會翻返去你自己嘅身上。第二個方法就係溫柔嘅 say no。拒絕係好多內向特質朋友嘅難題，佢哋往往為咗唔令人哋失望而選擇犧牲自己，唔識 say no。你可以練習去講，而家我唔係好舒服，今次我幫唔到忙啦。又或者今次我唔想參加，多謝你嘅邀請。真正嘅溫柔唔係討好，而係有邊界嘅關愛。第3個方法就係平靜而堅定嘅表達。其實我哋有時會覺得有氣勢先係有力量，但係你都可以好平靜咁樣講。我想你知道，你咁樣嘅說話令到我覺得被忽略，或者好多謝你嘅建議，但係我最終會咁樣決定。呢一種溫柔嘅堅定會令你感受到前所未有嘅力量。溫柔唔代表需要沉默，內向唔代表你冇力量，你只係等待一種對嘅溝通方式。就好似小美之後講嘅，我唔係變得強勢咗，我只係終於願意同自己企埋一齊。我想同你講，你都可以。如果你都想探索自己嘅內在，去聽到嗰啲已經被壓抑太耐嘅聲音，我哋嚟緊會有一場溫柔表達同埋潛意識模式發掘嘅分享公開課。課程諮詢可以 WhatsApp 我哋51953900，喺呢一度你會揾到一個安全、舒適、
溫馨嘅地方去學習、去提升或者理解你自己嘅內心。我哋今日集內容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嘅方向，修煉係吹出嚟嘅話，你都識背背歌。踏過千山之溝，歷練路近彎。